唔好意思啊，頭先第一節嗰度呢啲聲音有少少問題，因為我唔記得校翻個 record volume 嗰個大小，所以第一節嗰度個聲可能會有少少差嘅。好啊，咁而家係第二節嘅信不信由你，依然有鬼太座同埋阿黃 Sir 喺度啦。係，大家好啊。係啦，咁頭先我哋第一節嗰時候講到清朝啦，都有一個版本嘅木蘭嘅故事喎。咁究竟點解嗰個係一個咩故事呢？同埋點解你話顏值太低呢？講呢個清朝嘅時候咧，其實一個大家比較熟悉嘅人啊，叫左宗棠。係。啊，咁佢帶兵噶嘛。係。咁咧，佢其中咧有一個係散仔咧，就係入咗伍啦。即係當然唔係見佢啦，即係一個係好醜樣嘅男人。咁咧就當兵。但係咧佢咧就好打嘅。好打得嘅。好打得嘅，即係啲戰功啊好犀利嘅。到最後咧，甚至咧就係被封為呢個係榮譽戰士啊！即係嗰陣時叫巴圖魯啊。係巴圖魯係，即係滿洲嘅勇士。勇士啦。咁當一封咗呢個係巴圖魯之後咧，佢咧就成為一個將軍啦。咁啊將軍自然亦都係正如所講啦，你作為將軍梗係有自己嘅地方啊，諸如此類咁樣。咁啊同時咧，佢亦都開始帶兵啦。咁咧，但係呢個巴圖魯咧就睇中咗其中一個下屬，咁啊個下屬當然係男兵啦嚇，咁咧男兵咧就要跟佢，即係做我近身咁樣。但係都好正常啊！喺嗰個年代，即係一個將軍有個近身，好正常一件事啦。係啦，即係做咗個副官啊，或者係啦副官咁樣，係咯嚇。咁咧冇乜所謂嘅，但係咧就係做咗冇幾耐之後咧，咁呢個巴圖魯咧就要呢個副官咧同佢瞓。咁大鑊係。咁其實呢啲都唔出奇嘅，即係當年嚟講呢啲喺個軍隊入邊，男都好多呢咁嘅故事。男好多，尤其是將軍下屬嚟講就大把咁就係。咁咧就當時呢個侍從都唔制嘅，但係冇計啦，即係唔制殺咗你，因為將軍咁樣。將軍我揾個第個咁樣。係我睇得起你嚇，點到你反對？咁為咗保命咧就冇辦法啦。咁啊於是就兩個同床共枕。係。咁但係軍隊亦都一樣啦，即係話你得到呢個將軍嘅寵愛，咁於是其他人咧就會講你閒話噶嘛。係呢個人咧就俾人乜嘢啦，即係同你係用呢個性關係嚟換取呢個用呢個美色啊咁樣嚇。係啦，咁啊都冇計啦嚇。但係咧呢個咁嘅侍從咧又不以為伍喎。反而都覺得幾開心添。點解咧？點解會開心咧佢？即係啲人以為係咩嘛？以為得寵嘛，得寵咪開心咯咁樣。係咁咧，其實咧就過到差唔多半年之後咧，咁咧就左宗棠咧就接到一個好奇怪嘅報告。而呢個報告由呢個係副官咧就講俾阿左宗棠聽嘅。即係個將軍嗰個副官，即係嗰個得寵嗰個副官。咁啊，嗰陣時應該元帥啊，左宗棠啊。有件事唔知同你講唔講咧咁樣，咁啊有咩事唔講得啊？講啦咁啊，咁咧佢咧就呢個副官咧就講啦，阿巴圖魯係女人嚟嘅，係，咁左宗棠佢雖然覺得好奇怪啦，女人唔係啊，巴圖魯嚟喎，第一勇士喎，女人，咁跟住都未諗完咧，佢話佢大咗肚，咁大鑊。咁咧就因為呢個巴圖魯大咗肚咧，所以佢唔可以唔報告啦，因為搞大咗，咁啊唔搞大咗，即係大家繼續搞啫。係啦，隻眼開隻眼閉可以。第一搞大咗啦，就點搞咧咁樣？咁你左宗棠聽完之後咧，覺得哇唔係啊，有件咁嘅事。係。咁於是就親自去到呢個軍營嗰度了解啦嚇。咁啊check 先，就發現呢個巴圖魯咧係一個女人，同埋係一個已經係懷孕咗差唔多半年嘅女人啦。真係大鑊啊！喂，但係其實黃 Sir 呢個有一個疑問，咁當年啲人入伍咧，真係唔需要驗身嘅咩？即係冇一個即係類似軍醫咁嘅人去驗下嗰人嘅體格啊、成啊嗰啲嘢，適唔適合當兵啊嗰啲咁嘅嘢？有冇呢啲咁嘅職位咧？其實哇，當年拉夫都有啊，你點會有要同你驗啊？即係總之隨街拉個人就去當兵啦。嗱咁而家嚟講，就算你係募兵制又好，招兵制又好。你都係有人嚟肯當兵咁就算數啦。你仲同佢驗佢得唔得㗎嘛？呢個係求其夠人數啊嘛。譬如話叫你募1000個兵，
話你呢個又唔啱，嗰個又唔啱，到期冇得500兵斬頭啊，大佬！哦，所以總之有人肯認頭都收貨噶啦，已經都唔理佢身體狀況噶啦。咁當然亦都冇太離譜啊！你着條裙啊，咁着對繡花鞋啊，咁去梗係唔得啦咁樣。即係如果你係即係外貌又係一個男人身形一個男人，衣服一個男人，咁有乜所謂？係都收貨。而家冇人肯當兵啊，尤其是女啊，點去當兵咧？呢個係咁啊，所以嚟講就係話亦都冇人去理呢樣嘢啊。所以咧就係而且另外好特例啊，即係你冇理由無啦啦一個女性去當兵啊，呢個你為乜啫？係嘛？咁樣就發覺果然係呢個將軍大一套。係。咁但係問題你身為一個係叫做最高領導人啦，呢啲殺頭罪嚟㗎嘛都係。係啊係啊，因為個巴圖魯係皇上御賜㗎嘛，咁啊即係欺君之罪喎，要仲係用你個名去舉薦佢㗎嘛。係咯，即係雖然宏觀嚟講唔關你事，但係有你份提名㗎嘛。係咯，即係為你即係難得落下一個叫做糊塗之名啊。係啊。咁點樣搞掂呢件事咧？咁啊諗嚟諗去就又揾一招叫做偷龍轉鳳啦。就由呢個副官就變個將軍。哦，頂替咗佢。頂替咗佢。係。咁啊將軍咧就變咗副官，就跟住退咗役。係。即係順手俾佢休息下咁樣。因為生啦嘛。要生啦。咁本人都冇事嘅。係。咁啊，但係呢個副官做咗將軍之後咧，話當年我做副官啫，你將軍就威啫，而家我威過你喎。我仲唔出去搞三搞四？係。我仲唔踢你走？咁啊，因為咧佢咧就係踢咗呢個叫將軍走咧，所以呢件事咧先至爆出嚟，就揚咗出嚟啦。揚咗出嚟啦。哦。咁啊，但係呢個係一個歷史嘅真實事件發生嚟嘅喎。據記載啦嚇，係呢個叫做清代野記嘅記載嚟㗎嚇。都幾得意喎呢個其實。咁啊，所以咧即係好似上一次點樣講咧，即係除非佢顏值太低咧，所以就冇人發現佢係一個女性，就係其實係有呢個清代呢個事件嚟到係發生過嘅。咁點解有陣時我成個印象咧，即係點解啲木蘭係一個靚女咧？嗱，鬼太助拍戲嘅。你點會揾個醜佬嚟做女主角？咁梗係啦，你唔會揾個老芬仔去做花木蘭㗎嘛？冇觀眾入場㗎喎，大佬。咁而且嚟講，你只係一個靚女去代父從軍，跟住就係同啲男人混埋一堆，都又要成日掩飾自己嘅身份啊嗰啲乜嘢。咁咧你先至一個一條橋嘛，係咪啊？有戲劇性咯，叫做。咁唔通佢真係醜到哇咁樣嘅？咪都有嘅另類戲劇性咯，呢個就。我諗你冇下套戲開咯。係。係啦，你點你都揾個即係樣靚身材正咁樣，然之後又睇下點樣扮到佢好似一個男人咁樣咯。嗱，所以咧就除咗呢個統治者啊，或者呢個商人咧，會將呢啲咁嘅人物啊或者事件咧嚟到係適合自己之外咧，其實嚟講一啲編劇人才啊、導演啊，都一定會咁做，都會咁做噶嘛。你俾我都會咁做。所以呢個亦都唔出奇嘅，即係話係即係將一個原本嘅民間故事變成咗一個英雄故事。而家嚟講，你亦都一樣啊！即係無論我哋寫作又好，拍戲又好，人哋做咗第一樣嘢，你係自然加唔加出做第二樣嘛？啱唔啱先？係啊。嗱，咁你經過咁多年代，去到加鹽加醋，咁你將佢越嚟越美化啦。咁啊，去到最後咧，就令到咧就係啲人咧就覺得係咁，但係咧，當你經過咁多重美化之後咧，你自然咧就越嚟越脫離嗰個史實啊。係啦，即係原本其實好似即係黃 Sir 你話齋，佢本身做軍需處嘅啫，其實根本都唔需要出去打仗嘅，唔需要出去點樣見人嘅。咁但係去到我哋而家嗰啲嘅電影啊，好多時都拍到佢即係將軍啊喺前面帶兵啊，衝鋒陷陣啊咁樣，即係講到佢好勁咁樣咁啊，定係？因為你做軍需處，你就唔會話有一個懸念啊嘛，即係所謂懸念就話，咦佢點樣同啲男士兵瞓埋一齊啊？係啊，咁你冇發揮嘛？係啦，冇咗嗰個衝突啊，冇咗個戲劇衝突性叫做咁啊，等於即係呢啲民間故事都係啦，越傳越厲害，咁你要廣泛流傳，你梗係要賦予佢有啲傳奇色彩，咁就話到佢嚇，即係又會打仗又成咁樣啦。你甚至係即係中學教科書嗰個木蘭辭，其實嚟講都係因應翻唔同年代有唔同嘅轉變啊嘛。咁其實佢本身咧最初咧就係都係抄人哋嘅啫嘛。嗰首詞最初首詞咧都唔係而家我哋課本讀嗰首嚟噶嘛。同埋嗰個意思係完全唔同嘅。
即係咧而家我讀咧就係代父從軍啦。係。其實佢最基本嗰個出處咧，其實就唔係嘅，就係一個女仔想嫁人嘅啫。咁咧就所以咧佢咧就係有首詩就講嗰個女仔就佢阿媽。快啲同我揾個老公啦！我老㗎啦，你唔同我揾個老公，我就嫁唔出㗎啦咁樣嚇。其實首詩咧就原本就係咁樣嘅，就唔係話係而家咁樣。唔係話變咗代父從軍咁樣嘅。係啦，咁點解話係而家首木蘭詞咧係抄佢啦？其實原本係出自一首咧，就叫做喺呢個北魏時期啊，一首叫《折楊柳枝歌》，即係話係掹咗條楊柳枝出嚟，就攞嚟做馬鞭嘅啫。咁咧，佢其中有幾句啦。速速荷礫礫，女子臨窗織。不聞機書聲，只聞女嘆息。問女何所思？問女何所憶？阿婆許嫁女，今年無消息嘅啫。喂，爭好遠喎。嗱，大家聽開頭嗰6句咧，就同好相似嘅，好相似啦。好相似嚇。咁咧就。但係咧呢首《折楊柳枝歌》咧，就喺北魏時期，即係早過呢個木蘭辭好多嘅。咁木蘭辭咧佢嘅創作年期咧就相信喺唐朝同埋宋朝嘅。咁到咗到北魏之後咧，嗰個一個叫做係劉宋時代啦，即係嗰陣時個南宋，我驚係撈亂咗後期嗰個南宋啊。其實嗰個係一個係五代十國嘅時候嘅宋朝。嗰陣時咧就有一首木蘭詩咧，就根據呢個係折楊柳枝嗰個改嘅。咁咧佢咧就係同而家嗰個木蘭辭咧就開頭咧嗰10幾句相同嘅啫，有啲相似嘅，16句相同嘅啫。就佢係去到呢個亞爺無大義，木蘭無長兄，願為市鞍馬，從此替爺征嘅，咁啊完咗噶啦。咁呢個咧就係就會係講咗一個係代父從軍嗰個概念出嚟啦。即係開始有呢個代父從軍嘅概念啦。喺呢首詩入邊開始有啦。就唔係話恨嫁啦。咁咧就到咗係後期啦，到咗去到隋朝啦。隋朝咧就係鮮卑人嚟噶嘛。咁於是佢就將呢首詩咧，就係又再改編，又再改出嚟。但係因為隋朝年期比較短啊，咁我都未得閒寫歷史嗰陣咧，就已經忘咗啦，就喺唐朝啦。咁啊嗱，你諗下一個後朝，我滅咗你個朝代嘅，我點會讚美你啊？我只有講衰你嘅啫嘛。咁啊，唐朝皇帝咧就見到呢隋朝咧，有呢個木蘭詩咧。咁咧就，咦，覺得都可以利用下喎，又變咗做唐朝嘅版本啦。咁咧，除咗唐朝版本之後咧，我仲係要講衰你個隋朝嘅國君。咁我咧就講古仔。木蘭代父從軍，跟住咧就乜都唔愛，翻鄉下。點知咧你個鹹濕皇帝都唔放過佢。係都要捉佢，係都捉佢翻去就做呢個係後宮。咁佢咧就唔做，自殺死咗。你話呢個皇帝咪衰格啊？嗰個就係隋煬帝啦。所以我唐朝開國君主，我點解唔滅你啊？我滅咗你啊，都係為佢出啖氣嘅咋。幾名正言順啦。呢個就係喺唐朝流行嘅版本啦，即係花木蘭版本，就係話佢最撈尾係個皇帝逼佢要嫁咁樣嘅。呢個就係當時去到佢哋就係喺歷史嗰度講衰咗呢個係隋朝皇帝，但係問題你都係喺首詩又加啲嘢落去噶嘛？嗱，正如所講啦，首詩就係只不過願為市鞍馬，從此替爺征嘅啫嘛，就冇咗啦嘛。你冇後邊啊嘛。咁你既然你要講衰咗人啦，話佢打勝仗翻嚟喎，喂，首詩冇嘅喎。首詩成日講話出去打仗，冇講佢打唔打得贏喎。冇佢打唔打得贏喎，但係你作咗個古仔咧，就話佢打贏咗翻嚟。咁你啲皇帝就監粗想話捉佢入宮，佢唔制咁樣，收佢做呢個後宮佳麗。咁我都要埋翻條尾噶嘛。咁我於是咧就因為唐朝好多啲文人雅士啊嘛，蘇人墨客好多噶嘛。咁啊於是咧大家去作啦，即係大家共同去創作咗，點樣駁翻條尾落去啦。咁啊於是咧就駁咗後邊一紮嘅句子落去。咁咧就即係即係話佢打完仗，點樣打完仗翻嚟啦咁樣。係啦，即係嗰紮咩？
咩寒江照鐵衣啊嗰啲，即係有描述埋嗰個打仗場面嘅嗰啲嘅字句啦。係嗱，咁甚至咧，即係話佢本身咧，亦都係基於一個叫做軍需處嘅版本啦。係，即係譬如寒江照鐵衣啊，或者其他啲咧咁咧。咁咧就如果你本身係一個兵咧，係你邊度有鐵衣啊？係啊，冇盔甲噶嘛。你係將軍先有鐵衣嘛。盔甲係啦。咁而家你所謂寒江照鐵衣咧，其實嚟講你唔係照一件鐵衣啊嘛。咁即係你唔需要。即係你可能係一紮鐵衣咁寒江照落去咁先至，你即係有電影感啊嘛。哦，係個畫面出嚟好睇啲，係啦。咁你係一個軍需處，可能你喺個貨倉入邊有擺晒10幾件喺度，喺度照啊嘛。係咁你咪有個形象出嚟咯。係。咁而且嚟講咧，佢咧其中有一句咧，亦都係提嗰個煮食嘅鍋噶嘛，即係個煎 pan 啊，即係類似。你做個兵，你關個煎 pan 咩事啫？係。咁唯一咧就係因為你係做軍需處，你負責伙食啊嘛，係要管埋呢個火頭嘅。嗱，於是你咪知道啊，原來有個鐵 pan 嘅咁樣嚇，咁樣先至會特登喺首詩入邊睇啊嘛。但喺唐朝呢首開始變咗木蘭詞咧，其實都冇最後嗰幾句嘅。係咩？紅兔腳撲朔，雌兔眼迷離，兩到旁地走，安能辨我是紅雌嗰幾句。係啦，一唐朝咧，個蘇人物下咧就即係嗰個醋位好高噶嘛，但係好明顯喺整首詩嚟講咧，嗱，即係雖然佢係駁咗後邊嗰句，但係咧如果加咗後邊呢4句咧，就首詩就不倫不類嘅。係，即係點解你要講呢樣嘢咧？即係不知木蘭時淚郎咪得咯，你使乜你去咩？係咯，其實個古仔應該喺嗰度就完㗎啦嘛 ，suppose 係啊。所以喺唐朝嚟講就完咗㗎啦。係，或者嗰幾句又係後人再加落去嘅。嗰幾句咧就宋朝加落去㗎。係。咁點解宋朝加幾句落去咧？嗱，因為宋朝咧係就嗱，因為唐朝係鮮卑人嚟㗎喎。都係外族。都係族嘅，所以咧佢咧就係木蘭就鮮卑人嚟嘅，冇問題嘅。係。所以咧就。佢就唔需要加幾個落去嘅。到宋朝啦，其實咧呢個係所謂係外族咧，其實漢化得好緊要噶啦。但係問題宋朝都係始終就係漢人執政啊嘛。係。但係咧，當佢哋需要係利用呢個木蘭嘅時候咧，咁於是咧就係嗰個人好聰明。係。佢加呢幾個落去咧，就唔係話係木蘭係用一個女性嘅身份從軍。因為男女不分，所以咧就要加呢幾句落去。就令到咧即係啲人明白。點解男女都分唔到咧？其實唔可能噶嘛，一個女就係咯，唔可能分唔到啊嘛。咁啊加呢幾個女咧，就主要個理由咧就話到今時今日咧，無論你係漢人又好，唔係漢人又好咧，其實都分唔到噶啦。係，因為已經同化得好緊要啦。係咁所以加呢幾句女咧，其實咧就講你今日出到去見到一個人，佢係咪漢人定唔係漢人咧，根本分唔到。所以大家唔需要介意呢樣嘢，唔好介懷呢樣嘢啦，已經。OK， 所以呢個都係一個政治目的嚟㗎喎。政治目的嚟㗎，即係其實嗰陣已經係大家共和㗎啦嘛，已經係共融緊嗰陣時候。所以加呢幾個女咧，就係個意思就唔係話男女不分，係其實種族係已經分唔到啦咁樣嚇。咁樣就比較合理啊，即係整首詩一到宋代呢個版本咧。就完整啦，因為已經冇嘢再加到落去，冇嘢加到落去，而且而家嚟講，就係統治咗所要嘅所有元素咧，都齊晒啦。即係譬如我係外族統治你嘅，喂，大家都係雌雄兔啫，你唔好歧視我啊，即係咁樣。咁如果你話就係漢族統治嘅，又有前邊嗰啲咁啊，所以整首詩咧就唔需要有其他嘢加到落去啦。終於叫做大同啦，喺度吹落尾嗰幾句之後就係啦，但係咧就因為啦，亦都一樣啦，因為呢首詩已經好完整啦，你冇得再加咧。咁我喂都要等於啊，覺得就你開套戲，喂人哋已經拍晒所有橋段咯喎，你有咩橋啊？你有冇諗埋橋出嚟啊？即係係啊，又要再入邊轉啲特別嘅嘢、新鮮嘅嘢出嚟咯。嗱咁變咗到咗呢個元代咧，有個人咧又有啊，又可以改。就叫後有做啊！係，咁既然你首詩咁完整啦，係，但係我又作嘢啊，我作個碑俾你，碑記，咁我就直情將即係外傳，係啦外傳啦，即係我直情咧就自己刻塊碑，即係等於我有記載，就除咗話
木蘭代父從軍之後咧，我亦都係加啲嘢落去，話呢啲咁皇帝點樣衰格啊，點樣迫害人啊，咁啊逼死咗佢啊，咁咧就所以咧就係封咗佢做一個叫效力將軍啊咁樣。哦，明白。咁嗱，因為佢係元代，你係講一啲叫做係漢代嘅朝代咧，係啦，宋人啊嗰啲咁樣啦，就一次過啦，即係上次唐代你係講雖然係隋代啫，而家你唔係啊，一掃就掃曬所有嘅朝代咁咧就亦都一樣嘅，因為佢蒙古入主中原啊嘛，咁咧就所以咧就話佢咧就我點解要入主中原咧？就因為中原啲皇帝衰格。係，連阿木蘭咁好嘅，你哋都要去迫害佢。咁而且嚟講唔係我講嘅喎，係首詞講，係你哋自己講嘅喎。係即係只不過更加係加多啲附註落去啫，即係話講出整個事件嘅。明白。前因後果。即係明個古仔拍完啦，係要加個外傳落去咁樣。係啦，咁你咪於是咪又豐富咗嗰個情節啦。哦。咁啊，即係更加即係點解我講話係有陣時候好多人物或者事件咧，都係為呢個政治統治者服務咧，就好明顯啦。咁完美咧，去到元朝未㗎？嗱，你都仲未完。嗱，你而家聽到而家嚟講咧，花木蘭都係冇姓㗎嘛。係啊。咁啊，幾時會有姓咧？係。就係明代先有姓啊。終於俾翻個花加一個姓俾佢啦。咁一樣啦。你喺明代突然間有套戲叫你開喎，係唔該你同我開套戲呢個木蘭啦咁，花木蘭嘅要咁你於是咧就大家係即係編劇啊導演咁喺度傾啊嚇，傾下木蘭，緊係咧係咪呢個問題嘅？姓乜啊？係咯，咁你係漢族就一定有個姓氏噶嘛？咁於是啲編劇同埋導演咪要諗啊，究竟姓乜好咧咁樣嚇？咁啊女人喎。花啦咁樣，花啦靚啲啦，感覺上都。但係問題唔係話姓花㗎嘛，啱唔啱先？即係你一定咧就喺個套戲入邊交代要佢自己承認自己姓花啊嘛。即係等於趙子龍咁樣，我係常山趙子龍，咁起碼知人知我常山啊嘛。知道邊度嚟嘅？即係我自噏㗎嘛，唔會人哋噏佢就係常山趙子龍啊，即係唔會咁啊。咁於是佢咧就攞套戲出嚟咧，就喺度入邊咧就講啦，我姓花，我有個姐姐，叫花木蓮，弟弟係花紅，阿媽係姓袁，爸爸係花狐，齊晒一家大細所有嘅角色，冚唪唥都有啦，冚唪唥齊全晒啦。係，但係之前從來都冇見過呢班人嘅名，從來冇啲呢啲名嘅。係咁甚至咧，即係我細居呢個河北嘅魏郡啊，諸如此類啊，即係有埋嗰個出生地啦。咁咧就完全咧就由呢個明朝一個叫做嗰啲戲曲即係而家叫大喜啦。咁入邊啊交代曬所有身世啦。咁喺嗰陣咧，佢就叫花木蘭。終於有個姓氏啦。但世事又唔係咁噶嘛，你明唔明啊？你拍套戲，你話花木蘭，咁我拍麥蘭，我唔可能拍到花木蘭啊。係嘛？我嘅提出異議，我拍到佢唔係姓花嘅。係。有另一個版本嘅，佢又唔係呢個地方嘅人嚟嘅，佢爸爸唔係咁嘅名嘅，即係咁樣你先有戲嘛。係。咁於是咧，跟住之後咧，就因為咧，喂你講咁多嘢，我於是咪全部同你推翻晒啦，以我為準。咁當你每一個人咧都係自己拍一套出嚟，而家嚟講佢咪同期啊嘛。可能另一個朝代拍啊嘛。拍2000年啦。咁你變就變咗亂曬龍啦。咁就所以咧，而家嚟講咧就係有一啲啊姓朱啊、姓魏啊，姓木啊，咁另外有一道嘢比較好笑嘅，咁啊話説係清朝初年啊，即係康熙年間咧，咁咧就講到呢個木蘭嗰陣咧，就有人話姓朱嘅，總之就唔係姓花啦。咁咧就到咗乾隆年間咧。就唔敢話姓朱啦，就係話姓魏啦。咁啊原來咧就乾隆初期話姓朱咧殺晒。朱，即係明朝朱元璋。係啊，咁你仲唔反清復明？係 ，OK，我所以又瀨嘢啦。嗱，所以姓朱都唔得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你反清復明。係。所以咧就即係開頭康熙咧就唔多講啊嘛，因為你啱啱朝代交換嗰陣。
咁收尾文字獄噶嘛，你係啦講錯少都唔得噶嘛，你姓維都唔得噶嘛，庸字無頭啊，即係嗰啲咁樣，即係要皇帝無頭咁樣。咁所以一到咗呢個係後期咧，就變咗姓魏，即係又叫魏木蘭啊佢。係啦，即係呢個就係為咗唔俾人殺頭嘅啫。所以有咁多個唔同嘅版本。但係咧近年嚟講咧，姓朱呢個講法咧又復興咗咯喎。係點解咧？咁咧就話係一個考古嘅發現嚟嘅，喺一個某個地區，有一個叫木蘭山啊，有木蘭寺啊，即係嗰啲祭祀嘅地方啊，寺廟嗰啲。咁咧就話成個村嗰人姓朱㗎，咁咧就姓朱嗰啲人咧都講我就係木蘭嘅後人啦。咁咧所以咧近年咧就有個姓朱嘅講法，但係呢咁嘅姓朱講法咧，其實嚟講都係企唔住噶嘛。係啦，都係少少穿鑿附會喎。其實呢個真係嗱，當然穿鑿附會當然係有嘅原因啦。因為而家嚟講咧喺內地咧，佢基本上咧就係要積極發展呢個旅遊業啊。咁你旅遊業嚟嘅喎，我點解要嚟先？你係花木蘭嘅故鄉喎，朱木蘭嘅故鄉。咁啊嚟咯。咁嚟即係變咗嚟講，即係話其實嚟講係一個叫商業嗰個因素啦。即係總之就我為咗吸引遊客，於是咧我咧就係既然呢個係木蘭咁受歡迎，咁我咪揾個木蘭個景點咯。所以咧就即係點解話呢個木蘭代父從軍咁慘咧？其實嚟講咧，即係佢其實不斷都有利用價值噶嘛。咁咧當有利用價值嗰陣咧，你不斷嚟代父從軍啦。你每個人嚟到我都同你講一個唔同嘅故仔。即係咧木蘭咧就係咁樣從過軍，跟住第二個版本木蘭咁樣從軍嘅。一個咧就佢俾皇帝逼死嘅，一個咧就唔係嘅，佢又可以終老嘅咁樣。咁你諗下從軍從幾耐啊？甚至從到而家，你迪士尼都拍佢嘅。又一個版本喎，又另一個版本係打匈奴。咁當然啦，即係佢本身外國嘅版本又會係有外國諗法啦。佢要睇翻中國嗰個國情啊嘛，國情需要。同埋即係話，因為佢本身嚟講外國對於嗰個女權係比較賣點嚟噶嘛。咁既然有個叫係咁好嘅女權個象徵，我點解唔揾佢？我哋做一個古仔咧咁樣啊。所以又有一個外國嘅版本嘅花木蘭啊，真係。咁而家木蘭嚟講咧，亦都係因為呢個迪士尼拍咗之後咧，先至開始出名嘛。即係以前雖然都出名，但係問題唔係一個商品啊嘛。即係始終都係為一個叫做係記載啊，或者一個文學嘅上面嘅嘢啊嘛。但係當你一個係木蘭嗰個係電影收得嘅時候咧，於是你咪成為商品咯。咁但係以前亦都拍到好多唔同嘅木蘭嘅電影或電視劇，但係都唔係國際性啊嘛。咁你當你係迪士尼拍嘅時候咧，就變咗國際性嘅商品啦。不過係喎，網上嚟呢度咧，嗱有啲資料我又想補充翻俾啲觀眾聽嘅。咁我因為我都覺得幾合理，因為有啲我中學時期咧，我老師都有講過嘅。咁其中一樣就係索氣傳金托啦，嗰個托字啦，我冇記錯就。因為金托就係一個煮食嘅工具，又唔係武器啦。咁所以你嘅推理咧，就應該係木蘭其實負責就係做軍需啦，因為佢要負責埋伙食啊嗰啲咁嘅嘢啦。咁呢個亦都係嘅，因為我記得當年我讀書嗰陣時候咧，老師都有講過呢樣嘢嘅。咁佢就話啲士兵要喺埋一齊煮嘢食啊，咁樣嗰啲咁嘅嘢。咁啊索氣傳金托就因為太凍啦，啲北風吹埋嚟咧，結果連個即係煮嘢食嗰個煲咧都煮唔穩啊，係啦，即係佢哋個意思就咁解咁樣啦。但係士兵唔會煮嘢食噶嘛，即係你一定係軍需嗰負責伙食啲兵先煮嘢食噶嘛，先負責煮嘢食啊。咁另外即係點解佢本身係要講冬天咧？一咧就因為佢鮮卑人咧喺嗰個年代咧係喺呢個係黃河以北啊，因為佢哋始終都係一個遊牧民族去騎馬嘅。咁另外咧就我就所講嘅劉宋啦，即係南宋咧就喺黃河以南。咁兩方面打仗係好得意嘅。南邊咧用船，於是咧就黃河咧唔結冰咧，佢就打你，因為用船啊嘛。係啊啱啊，即係唔使用船咯，可以就咁即係騎馬過去都得啊嘛。咁到冬天黃河結咗冰咧，就北方打落嚟，咁變咗咧點解形容冬天咧？其實就啱嘅，因為只有冬天咧佢先發動戰爭嘅。即係北方先會發動戰爭，因為佢要等黃河結咗冰，佢先可以打過嚟啊嘛。係啲馬匹先可以過到去。咁啊，所以佢形容佢講嘅晴者北即係寒冷嘅天氣就啱嘅。因為咧佢夏天咧，佢其實就等人嚟打佢啫。
就只係冬天先至打人嘅，先可以發兵。所以點解佢形容嗰個天氣形容咗冬天就咁解啦。明白。所以亦都可以呢一度可以即係更加證明到木蘭應該係北方人嚟啦。如果咁樣嘅話，即係外族啊嗰個啦。係啊，因為嗰陣時鮮卑就喺黃河以北啊嘛。係咯。好，咁另外有幾句嘅我都覺得好得意嘅一個就係歸來見天子，天子坐明堂咁樣啦。咁嗱點解呢？因為呢個亦都係就係話喺唐朝嚟講呢，先至會用即係呢樣嘢去形容皇帝噶嘛，即係天子啊咁樣。咁啊同埋冊封12傳啊，賞賜8000疆啊，即係呢啲都係唐朝一啲嘅制度嚟噶嘛。咁所以嗰陣時候我哋老師教我就話，即係花木蘭應該都係唐朝人嚟嘅咁樣，咁話幫阿唐太宗李世民去打仗嘅咁樣，係啦。咁呢個就係啦，因為你嘅發現就係其實呢幾句根本就唐朝加落去嘅，係一後加嘛，係咯。即係另外就係有一樣嘛，如果你本身係喺某一個朝代打仗啦，如果我係相信佢真係打12年仗啦，咁你當然唔係啦，可能連粒即係打2年啊，打3年啊咁我講。如果你係相信係打咗12年仗咧，就只有北魏打呢個。南宋同埋呢個係柔然嘅時候先打10年嘅，就冇即係喺咁多個朝代嘅戰爭咧，係冇連續打12年嘅，即係甚至你漢武帝打匈奴咧，佢都唔係連續打12年，都冇咁長時間，即係打下停下，打下停下，打下停下㗎嘛，即係連續係一個12年嘅戰爭，由會結束咗嘅，而結束即係打勝仗嘅，咁啊只有係北魏嗰陣啦，你甚至漢武帝打匈奴你都輸㗎，咁但係會唔會係唐朝咧打高麗嗰段時間咧？有冇機會咧？但冇12年啊嘛，冇咁長時間，冇咁長時間啊嘛。係而且佢嘅地點唔啱啊，即係咁又係，即係唔係佢嗰個位置。個位置唔啱啊嘛，位置唔同。所以就應該好大機會就係北魏時期發生嘅故事啦。咁另外就因為佢本身係開頭係講嗱。佢又講下可汗啊，又講下天子，其實呢個係唔啱嘅稱呼嚟，咁兩個。係啊。咁你如果你話呢首詩係同一人所寫，或者同一年代所寫，佢基本上唔會講冇人犯呢啲錯咯。唔會犯呢啲錯噶嘛，即係等於我之後所講，嗰年代冇巴士嘅，你點會講巴士嘅？係啊。但係可能嗰年代真冇巴士嘅，可能開頭講係坐轎嘅。突然之間到呢個年代有巴士嘅，你後人再作嘅時候變成巴士咯。於是轎同巴士就同一年代出現咗咯。係啦。所以就有話黑漢問所欲，木蘭不用尚書郎，係啦，願借明陀千里足，送兒還故鄉。呢個就係啦，即係北魏時期嘅尚書郎咧，就等同皇帝嘅參謀咁樣。另外咧就調轉啦，唐代尚書郎冇人肯做嘅。係咁然之後人哋封，即係如果就封借咗尚書郎，其實就侮辱你嘅啫。係即係扇你嘅。所以嚟講就唔啱啦。係始終佢真係打贏仗翻嚟，會冊封佢咁樣啊嘛。所以就唔會係唐朝啦，亦都。咁例如啦，即係話係究竟佢喺邊籍貫喺邊度啦嚇？咁如果根據嗰首木蘭辭嚟判斷咧，佢朝頭早就離開屋企，夜晚就喺紅河邊啦。咁如果以當時嘅行軍速度咧，你每一日嘅行軍嗰個距離咧，最多就40到60公里嘅啫。係啦，幾十公里到啦嚇。咁於是我哋咪計啦，即係總之凡係黃河兩岸超過60公里嘅地方，你都唔使考慮㗎。咁而家坊間所講嘅地方就全部超過20公里啊，60公里㗎嘛。所以都係作大咗啦，好多嘢都。咁但係咧，即係佢哋要認啦，即係而家嚟講，即係話譬如河南啊、大同啊、各樣嘅地區咯。好，咁其實係啦，黃 Sir 點解會揀花木蘭咧？同你有咩關係咧？有冇？其實都有少少關係嘅。嗱，因為我就所講啦，即係我哋嘅推斷。嗱，我假定佢係黃河以北嘅人。咁我就講咗點解呢？因為佢係騎兵啊嘛。咁黃河以北而係一日可以行到去黃河邊嘅，咁咧就最遠就60公里嘅距離啦。咁最接近嘅地方咧，其實咧有一個地方咧叫做陝西。陝西即係我而家住嗰度啦，就係西安啦。未到西安嘅，即係陝西啊。咁其實咧佢係一個陝西人嗰個機會就比較大嘅。好大機會係。好大機會係嘅。咁所以即係我其實點解會講木蘭咧？其實咧我睇下呢個陝西嗰個歷史啊，啲資料啊、地理環境啊，咁咧就跟住再睇翻木蘭嗰個，因為木蘭嗰個姓朱，因為姓朱嗰個係名同埋嗰個
地點啊，係近年先至啲人會講嘅啫。係，同埋喺南方嚟噶嘛，嗰個係咪應該都？喺南方嚟嘅。係喺南方嚟㗎嘛。咁南方所以又唔係好啱嗰個地理環境。因為南方唔係鮮卑嘅屬地嚟嘅，我嗰陣都仲係叫做劉宋嘅時期啊嘛。係。咁我於是咧就繼續去話揾一啲資料啦。咁啊就於是就係整合到就係覺得佢應該係一個鮮卑人嚟嘅。咁另外就係有一樣咧，就亦都有人問過一樣嘢。如果係北魏人，北魏最出名一樣嘢就叫碑記。係唔係在位碑㗎啦？哦，係。咁點解冇記載事蹟咧？點解咧？即係啲人會問呢樣嘢。係啊。咁咧就咁我開頭我都係咁啦。點解咧？點解會冇記載咧？即係既然如果呢個事件係發生喺呢個係北魏時期，北魏時期，既然啲人乜死咗隻狗都作個碑㗎嘛，嗰陣作個碑記咁樣㗎嘛。咁點解冇去記載咧？咁樣。咁啊，後尾其後咧就有發現咗咧，就原來咧就亦都可能會有記載佢嘅。係就只不過就因為喺有啲原因咧，令到咧記載佢嘅嘢咧，就唔繼續存在咁解啫。咁咧就原來咧就係喺啲北魏時期咧，嗰北魏皇帝咧就表面上咧即係同武開明啊，即係當然一樣啊，即係就佢話不如咁啊，佢就揾咗個大官嚟到不如你記載我哋鮮卑人嘅歷史啦。嗱，我哋既然鮮卑已經統一咗呢個係中原啦。咁咧你乜都可以講噶啦。總之就係我忠於事實，我哋唔好似人哋咁衰格，唔好死衰人唔好掩飾自己嗰個係錯處即係總之就係有乜寫乜。嗱咁，譬如我哋打工都知啦。個老細就係咁講，你梗係唔會照寫啦。咁咪係咯，梗係隱惡揚善啦都要。但係呢個人咧就因為佢本身咧就已經係一個寵臣啦，同埋即係佢自己覺得自己好有功勞。同埋咧就係佢自己有個心魔，佢要做一個係史官。OK。係。我就算係俾人斬頭，我都要講啲真話㗎啦。講實話嘅。本來咁都唔緊要嘅，咁你整咗啦嚇。咁一樣啦，即係譬如我哋打工咁樣，我哋做咗份報告出嚟啦，都要俾老細睇睇啊，啱唔啱先？即係老細睇完之後，跟住就發唔發表咁或者點樣，咁先走去整啊嘛，先搞啊。佢就唔係整好咗咧，即係作埋個碑啦，作埋個碑就擺晒日出街。哦，咁啊大鑊啦！咁啊係人都睇到，即係老細未睇完，未睇喎，係就已經出晒街啦已經。咁家人睇晒，唔係啊，咁啦，哇！寫皇帝亂倫，唔係啊，哇！跟住呢啲咁嘅事都有，唔係代父從軍，即係每一樣嘢都係，即係啲人好如實報導咁樣。即係聽完之後咧，都覺得即係等於我哋節目咁啊，無奇不有啊！哇！唔係啊，咁都有嘅，唔係啊。係。咁結果個皇帝梗係殺咗你啦。係。殺咗你之後。我梗係毀屍滅跡啦，就將所有啲碑嘅打爛晒啦。咁所有嘢咧就變咗嚟講，即係如果有正常推測咧，即係可能木蘭從軍呢一段事蹟咧，就真係作咗個碑嗰度嘅。係就只不過連埋嗰啲皇帝首飾咧一齊毀滅咗。毀滅晒，俾人毀屍滅跡咗。係呢個都好合理喎，呢個做法都係啦，即係嗰個係崔浩啊嘛，嗰個史官叫做係咯，即係歷史上都有記載呢件事叫國史之辱啊，係咯。咁事實上係真係乜都寫晒出嚟，咁先衰嘛。同埋佢真係未經皇帝許可就已經整晒出嚟。係明白。咁呢個就出事啦，結果就所以呢個亦都係解釋翻點解呢個木蘭從軍呢件事唔係北魏嘅記載，係反而咧就係佢後期喎。因為咧佢後期可能佢因為嗰個南宋咧，即係就佢後一期啊嘛。係。咁有可能佢聽聞到有呢件事，咁啊再寫翻出嚟。咁啊，所以都有啲資料可能有啲失實嘅，亦都唔奇。係，因為已經過咗個朝代啊嘛，過一段時間，隔咗咁多年啊嘛。咁而家你就聽聞啫喎。之後可能你嘅太公講俾你聽啊，當年咧咁㗎，我喺個石碑嗰度睇呢件事嘅咁樣。係咯，即係因為始終你民間傳說嘅嘢就唔多唔少都會有啲啦流㗎啦。係咯。OK，好咁啊，呢集
好精彩喎！聽下網上講翻呢個花木蘭，原來都咁多嘢喎，都唔少嘢喎。嗱，所以歷史幾假都有嘅，其實係幾假都有係啦，即係唔好盡信一啲歷史嘅故事啦，同埋啲歷史書啦。即係其實我哋之前有一集都曾經講過，同阿 James 講過呢個少林13棍真其實都係流噶嘛，即係都係啲穿鑿附會出嚟咁樣，係啦。咁我哋係啦，有機會網上我哋下一次再講另一個歷史人物啦。好啊好啊。其實我有一個幾有興趣，我想講嘅就係真係楊貴妃。楊貴妃係啦，楊貴妃，因為好多人都話佢其實冇喺呢個馬嵬坡嗰度勒死噶嘛，即係其實係走甩咗，咁就甚至乎因為喺日本咧話揾到有個貴妃墓係啦，貴妃墓啊，貴妃酒有添日本係啦，咁所以好多人都話其實佢嗰時係即係其實冇死到嘅，仲俾人偷運咗去咗日本添咁樣。係咁究竟係咪真係有呢段歷史事實咧？咁樣我哋下一次。係啦，我哋開張期票，等阿王 Sir 講下楊貴妃，甚至乎又可以講下啲日本即係所謂一啲嘅歷史，譬如之前徐福係啦，攞求生即係不老藥呢個長生不老藥，係咪其實真係去咗日本咧咁樣？但係嗱，你講呢個話題咧，日本名人興旺承認喎，係啊，啱啱係啊，佢話中國人嚟嘅喎，係啊，佢話自己中國人啊，呢個好神奇啊！所以你就係講徐福咧，就真係可能係真嘢喎。係啦，係咪真係堅咧咁樣？即係有啲人咁講啦，因為我都聽聞唔少呢啲咁樣嘅。但係而家天皇都話係喎。咁係咪真係咧？定係有啲咩政治目的？你哋會咁樣講？好，咁我哋留翻下一集嘅無奇不有，再同各位觀眾聽眾分享下啲歷史上面咁有趣嘅，即係真真假假嘅事件啦。好啊，下次見啦。係啦，多謝王 Sir 先，好，拜拜。